歡迎大家收睇戲院門內，我係阿蘇。我係 E-Man，歡迎收睇戲院門外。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絕對唔係專業影評。如果啱睇嘅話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啱啱上映嘅蜘蛛俠英雄重生，直頭係 Peter Parker 最殘酷，亦都係最動人嘅一封成長告白啊！大家仲記唔記得不戰無歸嘅結尾呢？ Peter 為咗拯救呢個多元宇宙呢，選擇所有人都忘記 Peter Parker 呢個人。當大家都以為佢只係做翻個普通人嘅時候，今集嘅英雄重生嘅開場一上嚟啊，直接拍出咗 MCU 史上最孤獨、最壓抑嘅 Peter。4年過去啦，佢冇朋友，冇屋企人，冇人記得佢。佢將所有精力投入咗做全職嘅 Spider-Man。但係大家諗下，一個20出頭嘅後生仔，日夜爆肝啊，大傷上陣，換嚟嘅係身心嘅崩潰，同埋基因嘅恐怖異變。今集導演用咗一種前所未有嘅風格，拍出 Spider-Man 內心嘅絕望。接下來咧就會大量嘅劇透啊！咁如果未睇嘅觀眾咧，就睇完呢套戲之後再翻嚟睇我哋個解說啦，就係咁啦。我哋事不宜遲，繼續講。咁呢一集咧，我哋會深度拆解個英雄重生嘅3個 point 啊，蜘蛛俠嘅內心世界、鳳凰女同埋制裁者，最後仲會幫大家精準咁樣分析下片尾嘅彩蛋。背後 MCU 嘅未來發展添。首先啊，我一定要大讚今集嘅導演啊，佢將上戲嗰種流暢嘅動作設計帶咗落嚟呢一套 Spider-Man 啊，直頭係賞心悅目啊！打鬥嘅動作好流暢，而且喺空中飛嚟飛去嘅畫面咧，好好睇。以前嘅 Spider-Man 電影咧，反映 Peter 嘅心理係點諗咧？主要咧就係靠自言自語或者同朋友傾偈啦。但係今集啊，Peter 身邊一個人影都冇啊，點樣拍到佢嘅內心咧？導演直接用咗 Peter 直接嘅視覺同埋聽覺感官去展現出嚟啊！佢面對住咗基因異變、長期嘅高壓同埋體內嘅蜘蛛 DNA 暴走，Peter 開始出現好似蜘蛛嘅瞳孔一樣，變成黑眼啦，同埋有機噴絲嘅症狀。鏡頭喺現實同埋 Peter 嘅噩夢之間無縫咁樣切換。你喺大銀幕睇嘅時候，你會好似身處地咁樣感受到 Peter 嗰種自己即將要變成怪物嘅極致恐懼。當鳳凰女 Jean Grey 入侵紐約嘅時候，佢透過心靈能力喺路人身上跳躍啦，入侵佢哋嘅心靈。講到 Jean Grey 咧，今次佢係由 Sadie Sink 飾演嘅。今集佢嘅登場咧，直頭係震撼全場啊！大家可能會好好奇，一個 X-Men 嘅 Omega Level 變種人，點解會出現咗喺 Spider-Man 嘅街頭故事入邊呢？咁佢係變種人正式融入呢個 MCU 嘅關鍵橋梁。今集 Jean 呢，體內有龐大嘅心靈力量失控，成為咗 Peter 唔可以唔面對嘅強大威脅啊！當佢暴走嘅物理同埋精神層面嘅雙重壓迫之下，靠住肉搏同埋蜘蛛絲戰鬥嘅 Peter 嚟講呢，簡直係生死危機啊！第二點最爆嘅係 Jean 解開咗呢個遺忘魔咒嘅鎖匙啊！但 Jean 係宇宙級嘅心靈感應者，喺電影入面咧係 Jean 用能力入侵呢個 Peter 嘅大腦，畫面上係出現咗無數被封印嘅不戰無歸嘅記憶碎片。Jean 係全宇宙第一個透過心靈層面察覺到呢個魔咒嘅存在嘅人。如果你有睇開 Disney Plus 嘅影集咧，你對制裁者一定唔會陌生噶啦。制裁者今集一登場啊，依然係嗰種狠辣啦、冷酷嘅執法者。佢同 Spider-Man 嗰種關係咧，經歷咗極度精彩嘅轉折啊。首先佢哋有理念上嘅碰撞啦，Spider-Man 堅持唔殺人，而制裁者咧，絕對係對惡人唔留手嘅，佢絕對會趕盡殺絕啊！對佢哋一網打盡。兩個人初期咧喺紐約街頭嗰個機場打鬥戲咧，簡直係乾脆利落啊！咁之後咧，當然啦，Spider-Man 就揾咗制裁者幫手啦。制裁者咧係冇用溫柔嘅話語去安慰 Peter 嘅，佢係用最硬派、最男人嘅方式幫助 Peter。呢一種亦敵亦友嘅兄弟情咧，絕對係全片最頂級嘅文戲啊！講完呢啲嘢之後呢，我哋一定要講下今集啊最催淚嘅結尾啊！Peter 咧就拎住花啊去拜祭梅姨啦，喺街上面遇到老友啊叻啊！Peter 第一次冇用假名啦，勇敢地講出我係 Peter。神奇嘅事情發生咗啊！叻竟然憑住呢個肌肉記憶啊，自動同咗 Peter 做咗佢哋過去專屬嘅手勢。嗰刻
叻嘅腦海之中嘅記憶碎片終於被喚醒啦，驚喜地嗌翻 Peter 個名。呢個橋段證明咗啲咩呢？深厚嘅友情係會成功喺奇異博士嘅魔咒度撕開咗一段裂縫。如果觀眾入場咧，記住咧要留到最尾啦，即係國際慣例嚟㗎呢個，因為 Marvel 嘅戲咧係通常都有彩蛋嘅，今次咧就有一個彩蛋嘅啫。彩蛋方面咧就出現咗 Net 研發嘅一個 Spider 追蹤 App 啊，呢個 Spider 追蹤 App 咧突然之間揾唔到 Spiderman 喎，慢慢隨住鏡頭嘅 zoom out 咧，見到原來佢唔喺地球上面啊，佢係去咗其他星球啊！哇，咁即係證明啲咩？證明嚟緊啊，會有一多重宇宙場係嘛？宇宙大戰啦，係啦。呢個彩蛋有網上面咧有個極其恐怖嘅分析嘅喎。第一個分析就係話 Peter 咧處理完呢個街頭危機之後咧，咁即將咧就要被召集前往呢個宇宙嘅戰場啦，直接銜接翻呢個復仇者聯盟嘅末日降臨，對抗呢個毀滅博士啊。咁另外一個分析咧就係呢個追蹤器同時喺呢個皇后區啊同埋呢個太空度偵測到蜘蛛俠嘅信號，咁呢個代表宇宙間咧就發生咗一個對撞啊！追蹤器咧會偵察到另外一個宇宙嘅蜘蛛俠喺秘密戰爭度咧，呢個多重宇宙嘅大亂鬥咧就正式揭幕啦。我覺得似係第一個多啲咯，即係銜接翻嚟緊嘅 Avengers 咯，唔出奇啦，好合理咯。所以係好合理啊！我覺得未必係第二個有多個蜘蛛俠咯。同埋咧，我幾中意呢一套戲個感覺咧，就係有時咧，譬如睇 Avengers 啦，或者睇其他英雄嘅電影咧，啲敵對嘅人咧已經越嚟越勁啊！咁好多時就會偏向咗一定要係打外星嘅生物或者宇宙嘅科技，其他神添啊，去到先至會有刺激感或者可睇性啦。但係今次咧，正正咧就回歸翻佢嘅初衷啦。Spiderman 就係喺 New York City 度打擊一啲罪惡同埋打擊黑幫嘅一個超級英雄嚟噶嘛，就係街頭嘅混戰，同埋佢利用 New York City 嗰啲高樓大廈，攞啲蜘蛛絲黐住啲樓宇喺度揈嚟揈去、吸嚟吸去，咁樣嚟打人啊，好靈活咁樣咧，先係回歸翻 Spiderman 嘅戰爭咯。我完全估唔到咧《Stranger Things》入面嘅 Max 竟然會出現咗咯，Max 咧會演呢個 Jean 呢個角色咧非常之好，因為佢最尾個結局係好感人嘅，即係阿 Jean 咧就喺度攬住阿梅姨講嗰啲好深情嘅説話，哇！我眼泛淚光啊，同埋我覺得 Max 真係好靚女咯，真係覺得仲講緊《Stranger Things》，因為太深入民心，我完全諗唔起佢本名，我就係記得佢係 Max 咯，即係佢係。即係同各位 Stranger Things 嘅 fans 講聲唔好意思啊，因為我係冇睇過 Stranger Things 噶，因為我比較少睇劇集嘅，即係其實佢真人係 Sadie Sink 啦好有記憶點啊，係嘛？係啊，Sadie Sink 一出嚟咧，我覺得哇，呢個女仔咧靚得嚟，即係佢唔係嗰種哇好成熟啊，好妖豔嗰種靚嚟噶。佢又唔係嗰種哇，一望落去好吸引你目光噶，佢係嗰種咧脫俗嘅感覺啊，即係好似覺得哇呢個女仔帶啲憂鬱嘅感覺，但係又帶啲靈動嘅感覺，靚得嚟好特別啊，好有記憶點啊！即係我第一次睇佢做戲啦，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好，佢係做到家姐，即係細細個俾阿媽拋棄，同愛家姐要幫家姐報仇，佢完全演到呢啲感覺出嚟咯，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幾好咯。同埋咧，我記得今次咧，Tom Holland 咧，其實佢都做咗好多集電影啦，已經出現過好多次噶啦。佢成為 Spiderman 呢個角色，咁佢都好深入民心噶啦。Tom Holland 呢一個角色第一次登場嗰陣咧，我覺得佢係演活咗 Spiderman 嗰種感覺，即係嗰種高中生啊，嗰種即係大少少幼稚得嚟搞笑啦，跟住又天真啦，跟住有好多 teenage 青少年嘅衝勁，即係對 Iron Man 有一種好深嘅情感，佢係好尊敬 Iron Man，但係又即係會有一啲可能一個後生仔同一個中年男人大家嘅思想碰撞咁樣啦。咁之後就中間就發生咗好多嘢，而佢最愛嘅 Iron Man 都唔喺度啦咁樣。但係咧，我今集睇成長啦，Tom 見到係嘛？Holland 係啦，我睇 Tom Holland 飾演嘅 Spiderman 咧，哇！我真係第一次咧，我覺得哇好正啊佢，第一次有呢種感覺啊！唔知係咪因為佢以前做嗰陣咧，實在係太後生仔咧，即係有種即係好似毛都未生齊嘅感覺。但我今次睇咧，
哇，好正啊！我覺得佢個 body 咧好吸引，最重點咧，你因為佢 body 吸引到你，佢成長咗佢 body 係咪啊？佢個人成長咗之後，佢 body 都成長咗。咁佢個人都成長咗好多，即係成熟咗好多，識為大家，同埋佢經歷咗好多嘢啦，我都會有啲感動嘅。但我覺得佢做得最好咧，就係 Tom Holland。我哋之前咧最近睇Odyssey，佢都有做過王子噶嘛，我已經覺得佢都幾好戲噶啦。今次簡直係哇演技大爆發啊！覺得佢有兩一刻嘅情緒都好勁。第一刻就係、哇，佢終於忍唔住啦，去揾佢女朋友 MJ 啦。咁就去參加佢嗰個 party 啦，跟住喺個 party 度見到 MJ 錫佢 MJ 個男朋友嗰陣咧，跟住嗰陣影住 Tom Holland 嘅表情係定格咗啦，當然佢個人，跟住個鏡頭慢慢往前，慢慢往前，跟住佢個世界好似靜止咗，佢係唔使好大嘅表情，佢嗰種眼神嘅空洞啊，個樣少少愕然啊，跟住再轉身離開咧。哇！即係有種心痛嘅感覺，我覺得佢演得好好。第二個咧，我覺得佢又話表達得好好，佢對 MJ 嘅感情咧，就係跟住翻去揾 MJ 啦嘅時候，即係未去到打最尾個大 boss 嘅，係中間搞掂咗啲嘢就翻去揾 MJ 啦。跟住咧，MJ 咧發現咗佢封信啊，跟住佢咧即係發現咗原來佢就係 Peter Parker 啦。跟住佢就第一次喺 MJ 面前除頭套啦。佢講完佢嗰段好深情嘅嘢，跟住 MJ 都有同佢講話。你嗰個就語好成功，我真係對你完全冇記憶啊！我唔愛你啊！哇！我睇到佢咧嗰種失落、嗰種傷心咧，我就有一種痛心嘅感覺，即係演得好好啊！同埋我覺得咁樣刻畫 MJ 咧都好好，因為佢唔係好即係好 dramatic 咁話，哎呀我都愛你啊！我嗯。好感動啊！原來你係咁愛我，佢真係講得出好 make sense 啊！所有嘢，咁我真係唔記得你啊嘛，我真係對你冇感覺啊！我冇同你一齊嘅回憶啊，但係佢又保留住嗰種啊，其實我哋都可以慢慢了解下嘅，可以做翻 friend 嘅，我哋可以慢慢認識嘅呢種情感咧，係擺得好好咯，係啊，所以我睇完今集之後咧，我即刻 follow 咗 Tom Holland 嘅 IG，好正啊，真係覺得佢咁你俾個分係講到咁正嘅時候啊？嗱，你又唔好俾個高帽嗰個大先，因為嗱我自己本身咧就唔係話好中意睇 Marvel 嘅戲啦。冇討厭嘅，但係冇愛嘅，個觀感刺激係好好，動作打鬥都好好嘅，而今次佢演技都好好嘅，咁我覺得呢一啲唔係我中意嘅類型，但係我覺得好多位都處理得好好，角色嘅成長弧度都有噶啦，咁5分嘅話，我都可以俾到3.5分嘅，係一套幾唔錯嘅電影嚟嘅，可以入場睇嘅。我自己就會都係俾3.5分，但係我睇嗰個位就係佢呢個結尾其實有一次雷霆特工隊咧，佢最尾佢哋又係成班人入咗去哨兵嗰個心靈領域嗰度啦，跟住之後再救阿哨兵出嚟嗰下咧，嗰個結局其實有少少似嘅，佢又係不過今次咧就係阿 Jean 咧就入咗去Peter 嗰個心靈度，所以其實今次係反翻轉反派入翻落去嗰個正派嗰度啫，因為之前就係正派入反派嘅心靈啊嘛，所以其實兩個故事都好似啊，兩個故事個結局個收尾都有啲似，所以我就係有少少位唔中意。我諗緊係冇橋定係咩啊？點解佢又係做翻呢度咧？我都好期待阿 Max 喺嚟緊呢個 MCU 呢個世界度係點樣發展，因為其實你知鳳凰女嘅威力其實好勁啊嘛，其實佢唔淨單止係心靈感應啊，即係嗰啲移動物件啊，進化成即係攞到鳳凰能力之後，你發覺佢會更加勁嘅，你發覺佢會，所以可能直情係魔法嘅能量啊。期待之後 X-Men 咧啲人加入嚟啊，好鬼正！即係如果有死侍有 Deadpool 就更加正啦。即係如果嗰個多重宇宙，但係暫時睇係完全冇 Deadpool 嘅消息嘅，希望有 Deadpool 啦。遲啲真係透露嘅話，我都好中意 Deadpool 呢個角色。咁同埋佢即係除咗講話英雄嘅光明嘅一面，你梗係睇得多啦。即係有幾勁係有幾勁，但係其實佢做英雄嘅背後，你有冇睇過啲咩先？即係你會睇得出 Peter 係幾慘，自己一個點獨自咁樣承受嗰啲壓力，跟住到最尾，當佢成日處理呢啲罪案嘅時候，佢都承受好多壓力嘅時候，佢都可以變成一個怪物咯。即係好多人都講緊，即係成日有個言語就喺度講話，當你凝視深淵嘅時候，深淵都喺度凝視緊你，咁你都可能會變成怪物嘅一員咯。所以其實你睇下點樣平衡翻自己個心理係最勁咯，即係我睇翻 Peter 最尾係平衡咗心理，同埋揾到最尾去揾咗啲 friend，但我點都估唔到
制裁者係會做到佢 friend 咯。即係我咁多個之前咁多蟻人啊，嗰啲咩啊，咁都可以做 friend，即係奇異博士啊，可以做到 friend 嘅時候，佢竟然揾咗制裁者，所以我都估唔到係呢個套路咯，即係 MCU 係呢個套路，竟然攞翻 DC Plus 嗰啲影集嗰啲人嚟做咯。所以如果遲啲嘅話，真係夜魔俠都唔出奇會入埋嚟呢個多重宇宙入面，都係唔出奇咯。所以我都幾期待佢之後 Marvel 嘅發展咯。同埋我好期待咧，鳳凰女遲啲實變得再更加勁咧。其實佢同 Spiderman 都係 friend 嚟噶嘛，佢用佢嘅能力啊嚟令到Peter Parker 唔好死住啊嘛，即係佢一直 係啊係 hold 住啊，你啊嘛，hold 佢昏迷咗幾耐，或者佢俾人哋救翻之前都係佢控制住佢，等佢唔好死噶嘛，個友情一定建立得好深厚咯，我都好期待啊！應該真係好勁啊！應該真係，我好期待成個 Marvel 嘅發展咯，真係。所以遲啲我哋12月嗰套一定會講嘅啦。咁如果嗯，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 like 啊、share 啦，同埋訂閱我哋。如果有啲咩甩漏、有咩錯誤嘅話，你喺下面度同我哋講，我哋再翻去檢討下咯。就係咁啦，我哋下集再講，拜拜。拜拜。